Hello， 更新下呢個散紙兜嘅最新狀況啊！咁呢個版本咧即將就會壽終正寢啦，因為我哋嘅新版咧已經正式出爐啦。咁有幾個好顯著嘅分別嘅，就首先咧我哋個外形個厚度上會薄咗好多嘅，咁會接近薄咗2成啦。咁其中偷走咗咧就係上面呢一個嘅凹槽位嚇，因為發覺要擺嘢再攞錢咧，其實就有啲唔太 make sense 嚇，咁所以就 cut 走咗佢。同埋以前呢個銀仔入邊咧留咗多咗嘅位置嘅，咁而家都勇敢地去試多幾版都偷走咗好多，咁所以就會變咗可以薄咗咁多啦。咁另外喺個開合上面咧都有好顯著嘅分別嘅，咁就係我以前咧就會係得90度啦，有時可能攞錢會定一定手啦，而家咧就可以再開多5至10度，咁面上咧就會再方便啲啦。同埋我以前開盒咧，你收到嘅版本咧未必係吸得實添嘅，因為本身就係一嚟就未好解決到嗰個開盒問題啦，二嚟就寧願整鬆啲，可能有啲師傅係長期擺喺個波棍下低嗰度嘅，咁都唔會拎走嘅，咁都唔使鎖，咁我變相就咁樣好似會再方便啲咯，直接開盒。咁而家新版咧就解決晒全部問題啦，就用咗磁吸嘅版本，咁而家剔咧。佢就可以吸得好靚仔噶啦，咁並且咧佢嗰個強度咧，我唔敢講一定唔跌，即係太重嘅時候。但係如果你話正常擺喺個背囊度啊，佢點樣一兩樣咧，佢都唔會跌咗出嚟嘅嚇。咁你話開會唔會好難開咧？咁就唔會嘅，因為都試咗好多個唔同嘅版本啊。咁所以而家目前呢個咧為我最高嘅傑作。同埋佢全個方位咧都冇嘢界手嘅，咁所以都非常之便攜嘅。即係可能你去入氣啦，落車攞個散紙兜落去，其實去找錢咧都非常之方便嘅，因為佢都係手機大細嚟嘅。好，咁跟住我哋擺翻落係波棍呢個位咧，咁你見到都係非常之貼合翻呢個 size 啦。咁同埋開嘅時候咧有少少巧妙嘅。咁而家咁樣開咧，如果你錢夠重嘅話咧，直接咁樣開咧係開到嘅。咁但係如果啦，我找咗好多錢走咯，佢越嚟越輕咯，咁我到而家咁開，開唔到喎，點算咧？其實我發覺我右邊呢度，我可能擺翻任何嘢都得嘅，即係我而家擺咗個藍牙耳機啦，咁然之後我手指向右頂一頂，再開咧就開到噶啦。因為佢向右頂一頂呢個咧，就好似佢幫你捉住咗個底部咁樣啊，咁到你開咧就可以好輕鬆咁樣開啦。你見到我用兩隻手指咧推一推。開就好輕鬆咁樣開到啦，但係佢輕鬆得嚟咧，到你拎走嘅時候咧，佢都依然係非常之實淨嘅，咁所以呢個我就會自己覺得係目前可能我唔敢講全香港啦，但係我自己認知嚟講咧最好用嘅一個散紙兜，咁就係咁樣。